小朋友放假喺屋企，空調由朝吹到晚，零食又冇時停喎，唔單止皮膚乾燥，連喉嚨頂都唔係咁舒爽。呢個時候我就鍾意整返啲蜂蜜枇杷膏啦，Q 彈爽滑又清涼滋潤，關鍵係做法超簡單，全家大細都鍾意。煲到倒入大概2碗嘅清水，我呢度係450毫升。屋企有桂花嘅可以加返啲落去，增加香味。大火煲滾之後轉細火，再煮多佢3-5分鐘。跟住倒入1包呢個蜂蜜枇杷膏粉，我鍾意佢配料表乾淨，唔單止添加咗蜂蜜同埋枇杷粉，佢仲貼身咁搭配好冰糖同埋薄荷，簡單方便到我哋攞到手，淨係需要加水就得㗎喇。呢個組合出嚟嘅口感滋潤得嚟又冰涼爽滑喎。重新煲返滾之後，直接倒入啲模具啦，又或者係平底嘅容器度。表面可以再揼返啲桂花點綴裝飾一下，放喺室溫自然攤凍，佢就會凝固㗎喇。改刀切成自己鍾意嘅大細，再根據自己嘅口感加返啲牛奶、椰奶，甚至係益力多都好正㗎。做法咁簡單，講得咁詳細，都睇到呢度咯。點個讚鼓勵下，你都嚟試下啦〜